嗱，睇下呢幾屋咁多中介過你睇，肯定有古怪嘅。單邊位兩邊樓嚇，6米乘6米。如果我哋設計呢個立面可以翻身，呢棵花簾樹呢斬咗佢就開遠好多噶啦。但係大家入去睇睇，到底裏面嘅戶型係點樣嘅？好多人啊！呢邊呢就係花園嘅入戶。嗱，呢個位置係咩呢？好安靜噶。呢度就單邊位，跟住呢度呢就係掘透嘅，所以入呢嘅車就少，所以主路就呢條路嘅啫。平時晚上就好安靜噶啦。1樓有一個大花園，你估估呢間屋總佔地幾多啊啦？上去2樓喺拼多上又得，或者喺下邊上都得。我哋一睇睇呢個格局，到底咩格局？乜嘢價位可以吸引到咁多通空過你睇？嗱，呢度咧就係車庫，可以聽得到2台車，但係出邊嘅位置亦都可以聽得到幾台噶啦。嚟，接翻個蟹套先。我哋做中介呢，一定要有禮貌啊！入去主屋企睇屋呢，無論如何都要自帶蟹套哈。呢個係素養嚟嘅。呢度咧就係1樓嘅位置，嚟關嗰個紗窗。裝修咧就真係唔好攤啦。呢邊咧有翻10年、20年嘅樓齡，但係咧格局咧係好重要嘅。總佔地200方，接近200方。呢度咧係1樓嘅飯廳。咁咧點解飯廳同客廳分開咧？同大家講個玄機嚇。依家以自建房都有好多人咁樣設計噶啦。因為廚房咧就比較污糟啊，平時食飯啊多水嘅位置，所以咧好多人中意將個廚房設計喺1樓。咁2樓咧就成個自己嘅空間，咁咧就舒適好多嘅。以前嘅設計就係冇嗰個電梯嘅，但係你可以改。呢個位置只要走個梯位，你就可以改噶啦，係咪先？嚟冇門會啦。嗱，呢個位置走個梯位就可以定制梯噶啦。咁1樓花園可以通過呢個平台上嚟。哦，電梯係啊，電梯喺呢個位上亦都 OK 嘅，上邊就睇得到噶啦。咁4個2樓就一個大廳，再加一間房。但係如果房夠嘅話咧，其實我嚟2樓呢間房亦都可以設計成功能室嘅，例如茶室啊，例如麻雀房啊，亦都可以嘅，或者小朋友彈鋼琴地方亦都 OK。你係睇得到2樓真係好乾淨，因為佢嘅廚房就喺1樓，所以真係乾淨。啊，我哋睇下3樓嘅房間佈局先。3樓咧就3間房，其實房間係夠嘅呢間屋，套間房。嗱，呢個房間亦都空間好夠啊，套間房嚟嘅，裝修真係唔好攤，價位補翻夠，200方度嘅佔地，你諗諗依家自建房幾錢？呢啲咁兩邊樓嘅自建房喺市面上邊喺大量嘅都要去到500幾萬，啱嘛？呢件屋500個都唔使，可以買低啦。嗱，呢件呢另外一間房，咁呢間房細啲，做小朋友房間就 OK 嘅啦。走上邊睇睇。電梯租喺裏邊好過，真係好過。嗱，呢度呢就室內電梯，做電制梯就 OK 嘅啦。呢度就4樓，4樓有間房，4樓呢間套間房計過啦。1樓飯廳，2樓有間房，3樓3間，4樓1間，4間房，符合普通家庭。順局有單邊位，上睇下個位置先。呢度就係一個大拼圖，呢個拼圖好舒服。呢度大小區嘅。環境好舒適，鳥語花香，亦都有一啲山景啊，亦都可以睇得到。嗱，喺度下邊睇落去，呢個花園正唔正？單邊位真係正，上邊仲有一個大陽台嘅，空間絕對夠。你想點樣改就 OK。特別有老人家中意種花種菜啲，下面花園可以種，上邊拼圖亦都可以。到時候呢度搭一半嘅棚喺度做茶室亦都 OK。500萬都唔使啊，攞低嘅。